先多謝大會啦，俾個機會我可以喺度分享下我哋公司咧喺呢個持續發展嗰方面咧做咗啲乜嘢啦呢幾年。咁咧首先我要介紹下我哋自己酒店嗰個規模先。咁樣咧我哋酒店咧就喺呢個太古城29號一出地鐵咧你就可以見到我哋嘅酒店㗎啦。咁樣咧，我哋客房咧有331間，而我哋1樓咧有一個 all day dining 嘅餐廳啦，係 serve 呢個semi buffet 嘅，同埋咧有個 coffee shop 啦，叫 Domain 啦，同埋我哋嘅天台酒吧叫 Sugar。咁樣呢個酒吧咧，通常咧我哋只係開夜晚嘅啫，不過咧日頭咧我哋都會接啲 event 嚟做嘅。咁樣呢一間酒店咧，屬於一間 lifestyle hotel 啦，係一個中型 size 嘅酒店。咁樣咧，其實呢一間酒店咧，一個月咧 generate 都會有幾多垃圾咧？其實咁樣咧參考翻呢個環境保護署啦嗰個資料所講咧，其實每一日咧會有1000噸嘅垃圾咧來自喺商業啊同埋工業區嘅。而我哋酒店咧，其實咧以我哋嘅 size 咧，我哋咧就會generate 到大約17至到24噸一個月嘅垃圾。咁樣咧，我哋咧嗰個 recycling rate 咧，喺2017年咧或者之前咧，咁樣咧就大約20零個%到嘅啫。其實咧就相當之唔係好高嘅呢個數字。咁樣咧去到呢個2025年咧，我哋個 recycling rate 咧去到45。咁樣咧喺呢7-8年間咧多咗20個%。其實呢個數字咧係相當之高嘅。咁樣咧我哋其實咧喺呢度咧，我哋做咗啲乜嘢令到呢個數字咧可以提升咁多咧？咁樣咧，我哋先講翻我哋嗰個集團嘅遠景先啦。我哋來自呢個太古地產集團嘅。咁樣咧，佢太古地產咧，其實咧喺呢個2017年咧，就希望咧可以喺道瓊斯指數咧同業裏邊咧喺呢個ESG 入邊咧可以攞到全球第一。咁樣咧。就希望喺2030年之前咧可以達到呢個目標。咁樣咧，不過咧，其實咧，我哋上年咧已經攞到呢個全球第一呢個大獎㗎啦，比我哋個目標咧提早咗6年。咁樣咧，其實我哋做咗啲乜嘢咧？我哋屬於太古酒店旗下嘅酒店啦，咁樣都要跟翻ESG 有5個大嘅支柱啦，我哋需要去做嘅。咁樣咧，第一咧會就係呢個社區營造啦，第二咧就係以人為本啦，之後仲有伙伴製作啦，同埋環境效益同埋經濟效益。而我最主要咧就負責呢個環境效益呢一方面嘅。咁咧我哋做呢一個ESG 之前咧，我哋其實咧嗰個流程會係點咧？咁樣咧，你要做好，其實咧，我哋需要有啲 data 去分析乜嘢叫好，咩叫唔好嘅。咁咧，所以咧，我哋喺2018年咧，其實已經揾咗HKPC 咧，幫我哋咧去做一個 waste audit 嘅。咁樣呢個 waste audit 咧係長期咧2個禮拜嘅。咁樣 HKPC 咧係派咗4-5個員工，由朝頭早8點去到夜晚8點。咁樣咧，每一個部門嘅垃圾倒出嚟咧，佢都會倒晒落地下。之後每一件垃圾都會分類同埋磅重。make sure 咧，佢要知道我哋成個垃圾係邊一個部門 generate 出嚟啦，同埋入邊咧係有啲乜嘢喺入邊嘅。咁樣咧，你睇得到咧，其中一個 figure 咧，譬如話我哋 fish 咧入邊咧，係佔所有嘅垃圾係佔去佔最多嘅，而 food waste 咧亦係我哋呢個垃圾組成之中咧係最多嘅產生嘅垃圾之一嚟嘅。而呢個 report 咧，除咗話俾我知我哋嘅問題喺邊度之外咧，仲會 recommend 我哋你哋嗰啲solution 啦，應該會點樣做得比較好啲啊，各方面咁樣咧，我哋就 base on佢哋呢個 report 咧，就逐步去做我哋個 ESG 啦。咁樣咧，首先咧，我哋咧就會自己咧有一個叫做 waste data record 嘅嘢。咁樣咧，我哋就會將我哋自己垃圾咧全部咧分類啦，之後咧仲要磅重，之後 make sure 你每一個類別咧，我哋都會有記錄嘅。
咁樣咧，你可以睇得到咧，其實咧喺呢一個廚餘啦，同埋呢個 oyster shell 咧嗰度咧，佔嘅比重咧，同埋紙皮咧佔嘅比重係相當之高嘅。咁樣咧嗱，而家我呢個 record 咧係講緊今個月嘅喎，喺2025年喎。而家我哋嗰個 recycling rate 咧大約係45點幾。咁樣除咗我哋做 internal waste 嘅 record 之外咧，我哋仲喺每一個位置咧，譬如話尤其是喺餐廳裏邊啊，我哋個儲存啊、food ordering 啊、cooking method 啊、waste management 啊，各方面咧我哋都會咧去 review 一次，睇下有冇嘢我哋可以再做多啲嘅。咁咧以前咧我哋一般嘅回收嘅物件咧，其實都係嗰幾大類嘅啫，講緊7-8年前。咁樣咧都係嗰啲紙張啊、鋁罐啊、膠樽啊、玻璃樽啊，同埋一般廚餘啊咁樣。咁樣咧之後咧環保署咧即係增加咗好多嘅回收嘅物品俾我哋可以去做回收啦。咁樣令到我哋咧嗰個回收嘅數字咧越嚟越多。咁樣譬如話而家有 Alba 啦，有 Mill 啦。咁樣咧呢一啲咧以前咧我哋都揾唔到有回收機構幫我哋去回收嘅，咁樣而家咧就多咗呢啲渠道咧，可以俾我哋去做回收，咁樣令到嗰個數字咧可以提高嘅。咁樣我哋硬件嗰方面咧，我哋會做一啲咩咧？咁咧其實首先我講廚餘機先啦。咁咧廚餘機咧，其實咧我哋喺2009年咧開張嗰陣時咧，已經有全香港第一部廚餘機㗎啦。咁樣咧，依部廚餘機咧係個體積咧就好似半部雙層巴士咁大嘅，同埋咧好似巴士咁高嘅。咁樣咧就唔可以放喺依個酒店嘅廚房入邊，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將佢放到好遠距離。但係問題就係，當放到咁遠距離咧，其實我啲同事咧根本就完全唔方便去使用，所以咧嗰陣時咧我哋咧就使用率好低，唔係太受歡迎。咁樣咧之後咧俾我哋喺市場咧發現咗一部叫做Orca 呢部廚餘機。咁樣咧頭先溫小姐都講咗，我哋係自己處理廚餘嘅。咁樣咧呢部廚餘機咧我哋嗰陣時由一部直至到而家我哋有3部呢啲咁嘅廚餘機。咁樣咧以前咧我哋初頭咧只係處理一個月咧講緊係1000零 kg 嘅啫，而家咧我哋一個月咧講緊5-6千 kg 嘅。咁樣大大咧幫我哋減輕咗我哋嘅廚餘嘅垃圾去呢個 landfill 嘅。第二咧房間入邊咧，我哋以前咧有好多呢個 water bottle 嘅。咁樣而家好似你哋而家飲緊嗰啲 Bonaqua，我哋一日咧起碼有過千個 Bonaqua 樽嘅。咁樣咧一個月咧你諗下可以有幾多個 Bonaqua 樽？咁樣咧我哋喺呢方面咧做咗啲咩咧？我哋將331間房將全部嘅房轉做呢個filter water。咁樣咧就令到我哋呢啲膠樽咧由一日有幾千個變到0啦。OK， 之後咧喺天台嗰度咧，我哋亦加裝咗呢個太能陽板啦，同埋咧而家咧就仲加咗一啲sensor。咁樣啲 sensor 咧係有啲咩用咧？咁啲餐廳咧有啲近住窗邊嗰啲台台凳凳咧，咁咧我哋裝咗啲 sensor 咧。如果呢啲個天咧出面好光嘅話咧，其實室內咧係會將啲光度咧減低嘅。咁樣咧，如果出面暗嘅話咧，佢就會光翻嘅。咁樣令到咧我哋嗰啲能源咧，盡量可以控制得到嘅。而至於內部嘅文化入邊咧，我哋點樣去宣揚我哋嘅減廢嘅理念咧？咁樣咧，你見得到呢一幅相咧，係我哋嘅員工嘅 lift 嚟嘅。咁樣員工 lift 入邊咧，我哋都張貼咗好多關於呢個環保嘅概念啊、知識啊喺入邊嘅，希望咧啲員工咧經常都可以有我哋呢個環保嘅 concept。第二咧，我哋喺自己嘅內部嘅 intranet 入邊咧，都不停咧去宣傳一啲可以 recycling 嘅資訊啦。譬如話呢個叫做 cookware replacement 呢一個嘢咧，其實咧如果我哋嗰啲
frying pan 咧，如果壞咗嘅話咧，我哋唔會直接抌咗佢嘅，或者我哋會俾呢間公司咧可以 recoating 我哋個 frying pan，等我哋咧唔需要即刻抌咗個 frying pan 去嘅。亦見到你哋呢個 apps 咧叫做 eCoast 啦，呢個 eCoast 係咩嚟嘅咧？係我哋公司咧自己內部嘅環保 app 嚟嘅。如果有啲同事咧有啲物品咧，佢自己唔要嘅，不過咧又唔想抌咗佢嘅，咁咧佢就可以放喺呢個 app 入邊咧，咁咧俾我哋啲同事咧可以睇下，哦原來你有啲書本唔要啊，咁樣我啱喎，咁樣我就直接咧喺嗰個 app 入邊咧聯絡呢個同事攞呢啲物品啦，咁樣咧好過咧即刻抌咗佢嘅。我哋亦會同呢啲本地嘅機構合作啦，搞一啲環保嘅workshop 啦，俾員工。咁樣咧，我哋嘅環保嘅嘢咧，我哋可以去到幾盡咧？其實咧，譬如話我哋呢一個咧係我哋嘅員工 star party 嚟嘅。咁呢個員工 star party 咧，其實咧唔係非一般嘅 star party， 我哋直頭係將嗰個 star party 咧有用嘅材料咧，全部都來自廢物嘅，盡量有可能咧90%嘅嘢都係廢物做出嚟嘅。咁樣你見一見我哋呢個舞台啦，呢個舞台咧上邊嘅嗰個設計咧係用我哋 Yili 嘅罐咧 ，Yili coffee bean 嘅罐咧製造出嚟嘅。呢個台入邊咧得2塊木板嘅啫，其他全部係 Yili 罐製造出嚟嘅。咁樣咧同其他咧，譬如話我哋啲同事咧見到我哋將佢哋啲 custom， 因為我哋個 custom 咧有個比賽，邊個可以做得最好咧就有個大獎俾佢哋咧。咁樣咧佢哋用呢啲咧，譬如話包住雪梨嗰啲發泡膠啊，同埋呢個蛋嘅殼啊，就製造一啲custom 出嚟去做比賽。咁樣除咗 Star Party 之外咧，咁樣咧我哋有時咧都會同啲本地機構合作嘅。咁咧有時咧我哋有啲furniture 唔要啦，或者 renewal 啦，咁樣咧不過其實仲好新進，仲用得嘅喎。咁樣咧我哋就會contact 呢個救世軍啊，或者聖雅各福群會啊，咁樣咧就問佢哋有冇興趣嚟收。咁樣咧大部分咧佢哋都會幫我哋收咗佢嘅，好過我哋專登抌咗佢嘅。咁樣咧另外啦，酒店咧有好多呢啲舊毛巾啊，或者一啲床單啊。咁咧其實咧我哋咧係定期咧，我哋唔會去逐件 check 佢嗰啲床單或者毛巾個 condition 好唔好噶嘛。我哋定期每4個月咁樣就會抌晒佢嘅。咁樣抌晒佢之後咧，我哋其實咧就將佢交俾呢個愛護動物協會嘅。咁樣因為咧佢哋需要大量嘅毛巾啊，呢啲咧幫啲狗仔沖涼啊咁樣。我哋所以每年咧都 keep 住俾好多呢啲毛巾俾佢哋嘅。咁樣咧仲有一啲譬如話呢個聖雅各福群會啦，而家咧佢有一個叫 Good Cause 嘅咁嘅嘢啦。咁咧我哋有時咧有好多咧，譬如話而家啱啱捐咗好多嘅 microwave 俾佢哋。咁樣嗰啲 microwave 咧，其實全部都有用喎，只不過佢個表面有少少 damage，我哋唔可以擺出嚟，所以咧我哋就捐晒俾佢哋用。咁樣咧，仲有一啲譬如話大堂我哋有啲藝術嘅展覽啦。咁樣呢啲展覽咧，我哋唔係就咁一般嘅展覽，係啱啱對上3月咧，我哋邀請咗一個法國嘅藝術家過嚟咧。將我哋嗰啲鋁罐咧，去轉做一啲藝術品，之後放咗喺呢個大堂嗰度做展覽嘅。而呢一個咧係啲咩嚟嘅咧？其實呢一個咧係我哋個客 lift 入邊嘅藝術品。而呢個藝術品咧係點樣做出嚟嘅咧？其實咧呢啲咧全部都係一啲拖鞋，將啲拖鞋製造出嚟嘅。而呢個藝術家就幫我哋做咗4幅喺唔同嘅 guest lift 入邊嘅。除咗藝術嗰方面啦，我哋咧所有嘅系統咧，而家咧都差唔多係無紙化㗎啦。根本咧全部都係用晒電腦去控制，唔需要有任何paper 去做嘅。咁樣傢俬嗰方面啦，每次咧當我哋做 renovation 嗰陣時咧，我哋都會同呢個設計師啊同埋architect 啊去傾點樣可以盡量用一啲環保物料去做一啲台凳凳 ，instead of 去做一啲唔環保嘅嘢出嚟。咁樣咧，每年嘅 festival 咧，我哋咧都會有一啲聖誕嘅裝置喺呢個酒店嘅 lobby 入邊嘅。而我哋對上嗰幾年咧，我哋做咗一個
用木酒箱同埋呢啲舊嘅單車轆咧，做咗一個 Christmas Village 出嚟。而呢個Christmas Village 咧，我哋使用300個舊嘅木酒箱。點解有咁多咧？其實咧，我哋咧經常咧都會收集一啲歪嘅木箱。不過咧，因為用完咗之後咧，嗰啲木箱咧唔知點樣處理，咁樣咧儲埋咧就儲埋好多。不過咧，如果咧其實你揾人回收咧係相當之難嘅，唔係咁多人想要嘅。不過咧，我哋就唔想就咁抌咗佢，我哋將呢啲木箱咧全部將佢變咗一個 decoration。而呢個 decoration 咧放咗喺我哋嘅 lobby 咧，差唔多有3-4年。咁樣咧喺大部分嘅太古城嘅居民咧係相當之開心嘅，尤其是小朋友見得到。咁樣咧，我哋將一啲廢物咧就可以繼續喺度用咯。除咗呢方面咧，我哋亦會同一啲本地嘅企業啊去合作嘅。咁樣咧啱啱香港完咗呢個四徑啦。咁樣四徑咧，其實咧呢一個尼泊爾選手咧係一個香港居民嚟嘅。咁樣咧，佢呢個 Lugo 咧完咗之後咧，就我哋會即刻聯絡咗佢。咁樣咧希望佢可以分享下佢呢個四徑入邊嘅挑戰啊，同埋難度啊，佢嘅經歷啊，俾我哋知道。同埋亦同好多本地嘅公司合作啦。咁樣我哋希望咧盡可能咧揾翻本地嘅公司合作，唔好下下咧都揾外地品牌。咁樣咧，我哋咧酒店咧，其實隔離咧就係一個太古小學。咁樣太古小學咧，咁樣咧而家咧我哋亦同佢哋合作。咁樣咧每幾個月咧，佢哋就會揾啲學生過嚟，咁樣咧學習下我哋酒店嘅營運啊，同埋環保嘅概念啊，同埋呢個酒店嘅運作啊。咁樣咧從小咧已經俾一啲環保嘅知識俾佢哋。咁樣咧我哋嚟緊咧仲有好多嘅 project 啦，關於環保嗰方面啦，同埋以下我哋嗰啲係我哋嘅獎項啦。咁樣其中一個我想講一講咧，就係一個叫做包 bear 嘅。咁樣呢個包 bear 咧，你可以睇得到咧，其實係我哋自己酒店自己create 出嚟嘅。咁樣我哋將嗰啲麵包咧，每一日咧唔要嘅話嘅啦，我哋會儲存咗佢。儲存咗佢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同一間啤酒廠合作，將我啲麵包咧俾咗佢哋去我哋做啤酒。咁樣咧就我哋自己我哋自己嘅 label 叫包 bear。不過咧，我哋呢個包 bear 只係 for 自己我哋酒店自己內部用嘅啫，係啦。暫時咧未抌出街嘅，或者遲啲會嚇。咁樣咧咁樣我哋搞咁多嘢咧，其實咧都係講緊，即係希望就係我哋喺 ESG 啊、碳中和啊，同埋 in case 日後有垃圾徵費嗰陣時啊，做好準備嘅。咁樣到最後咧，我哋其實今年咧會同呢個 EarthCheck 咧做一個國際認證嘅。咁我哋上年咧就攞咗銅獎啦。咁咧我哋今年嘅目標咧就希望攞到銀獎嘅。咁樣咧希望咧就好似做到呢個 front page 咁所講啦，Good for business, good for earth， 係咁多啦。多謝大家。